Hello Kimi，book 咗上嚟做呢個頭皮護理療程啊。係啊，我哋呢邊啦，會唔會出現油份拗頭皮？會。洗完頭會唔會覺得頭皮痕啊、乾？好痕。好痕。我見到你個頭皮其實咧，比較乾燥啲嘅。嗯。你有啲黑色嘅點？你有落髮粉啊？係啊。鹽分咧，其實盡量都唔好用得多，因為會塞住個毛囊嘅。哦，明白。跟住我哋會用 AI 嘅測量器啦，咁佢去測量你嘅頭髮啦、毛囊啦、粗度啊、健康程度嘅。係啦，你見紅色呢一啲咧就係開始偏係危險噶啦，因為佢已經變到好幼身。哦。係啦，你見綠色呢啲就係正常你嘅頭髮個粗度嚟嘅。我哋有份報告可以俾你去屋企 keep 翻嘅，自己去跟進翻個頭皮個狀態啊、進度嘅。咁見到個毛囊都比較污糟少少，係啦，你見側邊咧都有啲嘅其實成陣都有啲油脂啊，同埋有少少髮粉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個底層你見到係比較紅啲。頭髮個健康狀況嘅話咧，正常我哋一個毛囊有3條頭髮嘅，咁你有一啲咧就係2條啦，同埋有一啲比較你見開始變得幼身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搽呢個中草藥嘅頭膜啦，佢主要成分係有魚腥草啦，咁同埋一啲洋甘菊啊，一啲草藥成分嘅。咁主要貨你可以舒緩頭皮啊，即係可能你頭痕啊、頭皮乾燥啊，可以做翻個滋養嘅。佢可以加速我哋頭髮生長嘅。有啲客咧，佢會頭皮比較紅啦、敏感嘅狀況嘅時候，敷完之後咧，會同你做到降紅嘅。不過搽上去好舒服，涼浸浸。係啊，呢個係就算幾敏感都好啦，佢都可以做到一個舒緩啊。就算啲頭皮爛晒都好啦。頭皮爛晒？係有㗎。真係有下係咁樣啊？有㗎。啊，咁真係要上嚟啦。好，我哋吹乾完頭髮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做微針啦。係咁，我哋用嘅係一次性嘅針頭嚟嘅，會做個消毒先。開始咧，我哋會同你校一個比較淺嘅深度去俾你適應下先啊。好 ，OK 嘛個感覺 ？OK 啊，少少吉吉地咁樣。咁佢主要咧就係會吉到我哋頭皮嘅中杯層啦，去刺激我哋嘅毛髮可以再生嘅，即係生多啲 BB 毛仔。你見你有一啲毛囊咧係得1條2條嘅頭髮咧，咁我哋就會去刺激佢啦，生多條嘅。同埋佢可以增加翻我哋個頭皮個膠原蛋白增生嘅。呢一個係鹿茸外鼻涕精華嚟嘅，佢入邊有2000億嘅外鼻涕，咁所以咧佢係個分子係好細嘅，咁就令到我哋個頭皮可以好快咁迅速吸收晒啲精華。2000億嘅外鼻涕咧，佢係有實驗室嘅報告嚟嘅，係醫療級嚟嘅先啊。好，咁去幫你保護翻對眼嘅。跟住我哋照呢個紅外線燈，咁佢主要咧係同你加速翻個精華吸收啦，同埋去加速翻個血液循環嘅，改善氣血問題嘅。成個療程完成啦，咁我哋依家睇一睇個頭皮狀況啦。哇，見到乾淨咗好多喎。係啦，頭先我哋照頭嗰陣咧，個頭皮上面有一陣油脂嘅，見到啊。見到咧個毛囊咧有翻個窿窿，有翻個旋渦空間嘅。咁呢一個旋渦咧就係放翻俾佢可以透氣啊，吸收營養，同埋有翻個空間可以生啲新生頭髮。呢個係我客人做咗1個月療程嘅前後對比圖，你睇下個效果幾顯著。咁我俾支洗頭水你先啊，咁係天然草本洗頭水嚟，做翻個防脫髮，俾翻營養俾頭皮嘅。係啦，就唔好再用啲 chemical 嘅洗頭水啦。知道。好，咁同埋呢支精華咧，就係for你平時可以喺屋企咧自己用，洗完頭之後用。咁你平時都要多啲俾營養佢，咁你先至過嚟做療程咧，先至會有一個好嘅效果嚟嘅。好，收到，同埋我知道咧，你哋有呢個新張優惠嘅體驗價，680蚊可以體驗到我頭先嘅療程。咁我知道呢個咧係收費有手費冇嘅。咁如果想做嘅朋友仔咧，記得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上嚟，盡快做 booking 啦。